Hello， 大家好啊！歡迎收睇中山寶呢個 channel。咁我係 Kiki 啦，今日咧又翻到我哋觀山水啦。點解咧？咁今日收到最新嘅通知咧，就係我哋14棟嚟講咧，我哋03單位咧，每一戶喺我哋之前嘅地價之上咧，就減多2萬蚊俾大家喎。咁價錢嚟講咧，就係十分之筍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幫大家報下而家仲有咩樓層先。咁我哋而家可揀嘅樓層嚟講咧，其實唔係非常之多嘅。咁我哋而家望下先，咁我哋14棟嘅03單位咧，而家咧就剩翻大概係7、8套左右啦。咁而家剩翻嘅樓層比較好嘅話咧，就我哋27樓、24樓、21樓、20樓、17樓、16樓、14樓、7樓，仲有2樓同1樓嘅。咁我哋喺可揀嘅樓層嚟講咧，就唔係非常之多啦。咁我哋14棟嚟講咧，除咗話03單位有得揀嚟講咧，04單位都有得揀嘅。咁04單位嚟講咧，就頂樓34樓、29樓、25樓、24樓、23樓、21樓，同我哋33樓、2樓、1樓咧都可以揀嘅。咁我哋而家毛坯嚟講咧，就而家都喺清緊貨嘅狀態，所以咧價錢嚟講咧就會比我哋早期優惠好多嘅喎。咁我哋今日咧就主要睇翻我哋嘅戶型間隔，仲有我哋嘅景觀面到底係點嘅先。咁14棟嚟講咧，開埋到而家嚟講咧，其實清貨量咧都特別之快嘅。咁我哋而家13棟嚟講咧，佢都有啲優惠政策喎。咁而家買我哋另一單位嚟講咧，都喺原先嘅基礎上咧，都係減多2萬蚊俾大家嘅。咁13、14咧，仲有特惠嘅活動。咁我哋收到開發商最新嘅通知啦，圍到係5月份咧就可以加推我哋嘅1棟單位啦。咁1棟嚟講咧，就係望住我哋嘅山景啦。咁我哋側邊望山，前面都係望山嘅，佢景觀面嚟講咧都幾好嘅。咁我哋下一條視頻咧都會帶大家睇下我哋1棟到底係點。咁而家價錢嚟講咧係未出嘅，咁我哋都係收到內部消息咧，就嗱嗱聲過嚟望下啦。咁我哋事不宜遲啦，而家上去睇下我哋14棟到底係點嘅先。咁而家咧就翻到我哋14棟嘅實體樓啦。咁我哋而家全部都係現房嘅狀態。咁我哋係清水樓交付啦。咁我哋今日咧就主要睇翻我哋嘅03單位同我哋04單位嘅景觀同間隔到底點嘅先。咁我哋而家收到開發商最新嘅通知就係咧，我哋03單位咧會比我哋原先嘅基礎上咧最平多2萬蚊喎，係2萬蚊。咁我哋而家咧就睇翻我哋03單位嘅戶型景觀間隔到底點嘅先。咁我哋一陣咧都會幫大家報下我哋而家仲有嘅剩低嘅樓層到底係有幾多。咁可以睇翻啦，我哋觀山水嚟講咧，一直在售咧就係我哋85方、95方，仲有108方嘅。咁呢一套單位咧就係85方嘅3房2廳1衛。咁呢度咧就係一個玄關位啦。咁到時咧就可以做一個鞋櫃都冇人睇嘅。咁我哋85方嚟講咧，同我哋95方嚟講咧，佢嘅可改動性咧就係冇咁強嘅，因為好多牆咧都係唔駁得嘅。咁如果你話想買2套打通嘅話咧，咁我哋呢套單位咧就可以噶啦。咁我哋同呢個入戶位咧到呢度位置咧，只可以打到呢個位咁多，係咁可以打通嘅。咁可以睇翻啦，我哋成個戶型嚟講咧，如果你話買嚟退休度假住下2到3個人唔多嘅情況下咧，其實呢個空間咧係完全足夠嘅。咁我哋而家咧先睇翻我哋廚房嘅位置。咁呢個廚房嚟講咧，其實空間唔算話特別大。如果係1到2個人去煮飯嚟講咧，其實係足夠嘅。咁嚟翻咧就係我哋一個生活陽台嘅位置啦。咁我哋打開咗呢扇窗之後咧，其實咧就可以做到少少嘅對流嘅。咁呢個方向咧就可以望到我哋觀山水嘅別墅景啦。咁我哋觀山水而家咧都有推咗3套嘅比較筍嘅一個別墅啦。咁如果有關注別墅嚟講咧，都可以私信 Kiki 都 OK 嘅。咁呢個位置咧就可以book咗之後咧，就會顯得我哋成個廚房咧就會空間大好多嘅。咁呢個位置咧就我哋一個餐廳嘅位置。咁餐廳嚟講咧，放一個長台坐4到6個人咧，都係完全足夠嘅。咁嚟翻咧就我哋呢個景觀啦。咁我哋今日咧最重要咧就睇翻我哋景觀。咁我哋景觀嚟講咧就可以望到我哋嘅山景，就我哋一個5桂山嘅山脈啦，跟住仲有我哋小區嘅中軸園林。咁我哋成個觀山水嚟講咧，佢嘅一個開間嚟講咧，其實係比較闊落嘅，所以咧就唔會話覺得太壓迫感，鮮明性太差。咁喺呢度都係正南方向。咁前邊嘅遮擋嚟講咧，其實唔算話特別多嘅。咁我哋採光嚟講咧，都唔會話特別差。咁睇翻我哋呢個側邊啦，側邊咧就係望住我哋嘅別墅景啦。咁咧都可以睇翻我哋1期嘅泳池。
係藍色嗰部分咧就係泳池嘅位置。咁其實都即係實地睇入去咧講咧係比較開揚嘅。咁如果話對觀山水有興趣咧，就可以約 Kiki 過嚟實地去睇下。咁其實視頻當中咧，同我哋實地睇咧，其實有少少區別嘅。咁我有好多客話，嚟到之後咧，感覺係唔同啲嘅。係咁梨花咧就我哋第一間房間啦。咁呢間房間嚟講咧，係做一個榻榻米咧，就比較見用啲嘅。咁而且咧，我哋飄窗位咧都係唔打得嘅。咁呢間房咧都係朝南方向，咁望翻咧就我哋小區嘅一個中軸園林位啦。咁第二咧就可以睇翻我哋廁所嘅位置。咁我哋廁所嚟講咧係做咗3段式嘅。咁有啲客戶咧就中意乾濕分離，咁呢個牆咧就可以 book 下。跟住呢邊咧就可以做一個洗手盆嘅位置都 OK 嘅。咁嚟翻咧就我哋第2間房間。咁呢間房間嚟講咧，屬於一個陽改房，係送一半面積嘅。咁呢間房嚟講咧，望出去就會更加之開揚。咁可以睇翻啦，呢度嘅話咧係前面完全冇咩太大嘅遮擋嘅，所以嚟講咧，其實景觀上，我覺得每間房都係比較市正嘅。咁如果你話2到3個人住，想一個衣帽間嚟講咧，就可以呢度開一個門，跟住呢邊做衣帽間，呢邊做主人房都係完全 OK 嘅。咁主人房個空間嚟講咧，就唔算話特別大，但係咧都可以做到3邊6床，即係如果放一個尾5個床嘅話係 OK 嘅。咁嚟翻咧就我哋景觀啦，咁景觀上咧都係朝南方向望住我哋小區嘅一個中軸園林啦。咁呢套單位咧就係85方嘅3房2廳1衛。咁維度總價嘅 total 嚟講咧，我哋原先咧係揀咗16樓俾大家嘅，因為16樓咧就開唔到門，所以咧就去到20樓咧又影俾大家睇下啦。咁我哋而家16樓嘅03單位嘅價錢嚟講咧，維度就係470657蚊咧就可以買到啦。咁首期款嚟講咧就係70657蚊。咁月供30年嚟講咧，維度係1600蚊咧就可以上車到呢套3房單位。咁我哋一陣咧就睇下我哋04單位到底係點嘅先。咁而家咧就喺我哋34樓嘅頂樓啦，跟住睇翻我哋嘅景觀度係點嘅先。咁啱啱先咧就挑咗一套比較唔錯嘅單位，因為咧就冇帶充電寶，所以咧就翻到我哋頂層睇下。其實咧我哋29樓咧同34樓嚟講咧，其實相差景觀唔會係特別多嘅。咁啊睇翻啦，呢套單位嚟講咧就係108方，做咗4房2廳2衛。咁啊呢個毛坯嘅單位嚟講咧，可改動性咧係非常之強嘅。咁啊睇下呢間房嚟講咧，屬於一個陽改房。咁係冇咩太大景觀嘅，因為咧就會對住我哋前邊嘅17棟同18棟嘅。咁呢間房嚟講咧就可以做翻我哋雜物房都 OK 嘅。咁嚟翻咧就我哋呢個南北對樓嘅餐客廳一體嘅戶型啦。咁呢個戶型嚟講咧，可 book 嘅地方咧特別之多嘅。咁呢一幅牆咧就可以 book， 跟住做我哋嘅開放式都係 OK 嘅。係嚟翻咁呢個廚房嚟講咧，其實空間係非常之大嘅，跟住放一個雙開門嘅冰箱位都 OK 嘅。咁我哋好多客咧都係買咗呢一座，跟住咧佢好多牆咧都剝咗，跟住顯得空間咧特別之大嘅。咁而家咧係一個毛坯狀態啦。咁而家咧就係12點半嘅時間啦。咁今日咧天氣都唔係特別好，但係咧採光上咧可以望到係非常之光猛嘅。咁嚟翻咧就我哋生活陽台，咁我覺得我哋生活陽台嚟講咧，會比我哋主陽台咧就會靚翻仔少少啦。咁呢邊咧就可以望晒我哋成個觀山水嘅大草坪啦，係成個中軸園林咧都可以望到，而且我哋山景嘅。咁可以睇翻啦，呢度前邊嚟講咧，全部都係未賣嘅，所以睇翻咧呢邊係冇咩人住嘅，因為未開賣啊嘛。1到6棟而家都未開賣嘅。咁嚟翻咧就我哋呢個餐客一體啦。咁呢個餐廳嚟講咧係好闊落嘅，可以睇翻。咁重點嚟講咧，我哋呢幅牆咧都可以剝嘅。咁剝咗之後咧，我哋成個餐客廳嚟講咧，差唔多係有7米咁闊落嘅喎。咁差唔多可以 PK 到我哋而家4.0嘅住宅啦。咁嚟翻咧就我哋嘅主陽台。咁呢個主陽台嚟講咧，我覺得買高層其實幾靚嘅，可以望到我哋嘅天空啦，仲有我哋嘅山景啦，仲有我哋呢個神灣嘅城市景加埋別墅景，其實係幾開揚下嘅望出去。咁而且嚟講咧，中軸園林咧都可以望到嘅。咁我哋而家咧就睇翻休息區啦。咁休息區嚟講咧係做咗3間房間嘅。咁呢度咧就可以卜咗之後咧，成個餐客廳係非常之大嘅喎。咁嚟翻咧就我哋呢個廁所位置啦。咁啊廁所嚟講咧，其實空間係足夠嘅。咁而且咧呢一幅牆都可以剝嘅。咁剝咗之後咧就可以做一個開放式嘅洗手盆，都係完全足夠嘅。
咁嚟翻咧就我哋第3間房間。咁呢間房間嚟講咧，而家交付標準咧就係所見嘅咁樣嘅，因為呢邊咧屬於一個陽改房，所以咧係屬於一個偷漏面積嘅位置。咁你到時咧剝咗呢個牆之後咧，就可以做到一間房噶啦。咁而且咧都需要自己去封下窗嘅呢個位置，因為而家所見到嘅都係交付標準。咁呢個景觀嚟講咧，就係望住我哋山景嘅位置啦。咁第二嚟講咧，呢一幅牆都可以剝嘅喎。咁剝咗之後咧，就可以連通翻我哋主人房。咁到時咧就喺度開一個門。咁我哋成個主人房嚟講咧就非常之闊落噶啦。咁呢間房咧就唔記得介紹啦。咁呢幅牆咧你可 book 可唔 book 都係 OK 嘅。咁呢邊咧就可以做我哋嘅兒童房啦，或者主門房都係足夠嘅。其實咧我覺得108方咧佢嘅可玩性係特別之強嘅，因為呢度開插門之後咧再打埋通咧，成個空間係非常之大噶啦。咁嚟翻咧就我哋主人房，咁主人房嘅空間嚟講咧，如果嗰邊做咗衣帽間之後咧，呢邊咧就可以放個 king size 嘅大床，都係完全足夠嘅。咁而且嚟講咧，呢一幅牆都可以剝嘅喎。咁到時咧就可以喺度開個門，就唔怕我哋廁所對住我哋嘅床啦。咁好多人咧都會介意呢一點嘅。咁嚟翻咧就我哋呢個廁所位置啦。咁我好多客嚟講咧，佢就喺呢個位置咧就放一個細嘅浴缸，就係比較方正嘅。其實空間都係完全 OK 嘅。咁呢個凹位嚟講咧，就可以喺度開上門之後咧，咁呢邊咧就做一個洗手台嘅位置。咁呢邊咧就做一個廁所位嘅話，其實空間就顯得更加嘅闊落啦。咁呢個單位咧就已經睇完㗎啦，108房做咗4房2廳2衛嘅。咁而家總價嘅 total 折後嘅價錢嚟講咧，29樓圍度就係635024蚊就可以買到啦。咁我哋首期嚟講咧，圍度係96000蚊。咁我哋按揭30年嚟講咧，就2272蚊咧就可以買到啦。咁而且嚟講啦，我哋公司咧喺官山水嚟講咧，出貨量係特別之大嘅，可以幫你攞到最優惠嘅價錢。而且嚟講咧，我哋公司仲有現金回贈俾到你。咁我哋現金回贈嚟講咧，就唔好似其他公司嚟講，要等開發商收咗佣我哋先俾你嘅。咁我哋公司嚟講咧，係你網簽手續辦好咗之後咧，係即刻俾你嘅。咁呢個咧就唔需要太過去擔心話收唔到佣嘅問題啦。咁我哋公司嚟講咧，一直以嚟咧官山水出貨量都非常之快嘅。跟我哋公司買樓嘅客戶咧都冇話收唔到佣嘅，因為我哋佣嚟講咧就係即出噶嘛。咁我哋公司嚟講咧，而家都係回贈3萬蚊俾到大家。因為今個月嚟講咧，開發商咧佢係降咗佣嘅，但係咧我哋嘅房價嚟講咧係降咗少少嘅，即係優惠多2萬蚊俾大家，所以咧其實回翻落嚟講咧，其實咧客戶咧都係有揾咗嘅。而家買官山水嘅話，咁如果你話買毛坯擔心話對裝修內地唔係好熟，怕俾呃嘅話咧，咁我哋公司咧其實喺官山水咧都裝咗40-50套嘅。咁你可以去到我哋實體裝好嘅一個示範單位啦，俾你 𥄫 下望下，摸下啲質地點都 OK 嘅。咁我哋裝修嚟講咧，其實價錢而家內地都非常之平嘅，圍度咧就係988蚊咧，1088蚊咧到1288蚊咧都有得揀嘅。咁我哋係按照每平方幾多錢俾到你嘅。咁其實好多出邊嘅裝修公司咧，佢就會裝到邊一度就俾計幾多錢俾你。咁呢個咧就玩單啦，因為咧佢係好多即係深水嘅地方咧就可以呃你錢嘅。咁我哋係固定幾多錢就幾多錢，中途咧就唔會話額外加收嘅。除咗你話可能要加啲櫃身啦，或者換啲門窗咧，佢就要另外加錢啦。咁我哋都係做幾多計幾多嘅。咁我哋如果對官山水有興趣咧，就可以關注 Kiki 啦，就可以 follow Kiki 咧就可以 share 份資料俾你睇下都冇問題嘅。咁我哋喺香港嚟講咧，都有中港巴士咧就可以接你呢度實地去考察下都 OK 嘅。咁我哋今期嘅視頻咧就已經結束㗎啦。咁如果對我哋嘅頻道咧有興趣咧，就可以關注我哋嘅 channel，嚟得多個灣區朋友。咁拜拜。